立立咧一出世咧就食人奶啦，食咗1個月都唔夠就冇食人奶啦，咁就轉咗奶粉啦，因為始終我奶水唔夠，咁就揀咗6俾佢食啦。咁因為我細細個都係食6長大嘅，立立咧食咗6唔夠1個月咧就可能有啲便便太乾啦、太硬啦，咁就整損咗個肛門咯。咁我哋嗰陣時都唔知噶嘛，咁就以為佢屙血，咁即刻入咗醫院啦，去睇急症。原來係之後 check 晒任何嘢啊，驗晒菌啊，都冇嘢嘅，真係可能啲屎啊太硬啊太乾啊，就整損咗佢嗰個位咯。咁以為佢屙血，咁就即刻轉咗第2隻奶粉咯。咁又試過食過美神啊、人。同埋其他牌子咯，但係咁多隻嚟講嘅話，印比其他好咯，但係都係一般般嘅咋。佢都濕疹都幾勁啊，同埋成日都便秘，同埋我啲屎都係比較冇水分咯。其他牌子都係食咗1罐嘅咋，印就食咗4年到咯，大約。咁始終我同佢爹哋都有濕疹底啦，咁就唔好彩，佢都遺傳咗濕疹啦。咁2年前啦，咁就轉咗食芒啤叻呢隻奶粉啦。咁我第一次俾佢飲啦，佢就好快飲晒喎。咁我又冇溝奶喎，即係佢之前又食雪印都冇溝過奶，直接開個芒啤叻呢隻奶粉俾佢飲咯。咁我就即刻屎忽痕就試下佢個奶粉啦，因為我之前都有試過其他牌子嗰啲奶粉嘅，但係嗰啲係好腥啊，同埋好甜咯。但係呢隻芒啤叻呢隻奶粉就唔腥之餘，佢冇咁甜咯。咁我仔仔好中意飲嘅，飲咗一段時間，佢啲皮膚啲濕疹舒緩咗啦，同埋佢啲便便呢有水分啦，唔係乾身啦，同埋佢冇便秘呢個問題咯。而家就早晚2餐咯，咁就飲到而家噶啦。佢瞓覺前唔飲呢，佢瞓唔到覺噶。